朱醫生、孫生、大生、鄭小姐，大家好，各位前輩好，咁就老有所依今日咧，我哋就安排咗一個叫做綜合流動診所嘅活動禮。咁可能好多朋友咧都會問點解會有一個叫老有所依嘅項目出咗嚟咧？咁其實同我以往一啲嘅服務咧，為社會服務嗰啲經驗咧，就知道出嚟嘅。第一嚟講咧，我有探過一啲獨居嘅長者，咁發覺咧佢哋咧原來咧喺屋企咧收埋咗好多藥㗎。咁有病嘅時候咧，就喺個櫃桶度拎翻晒啲藥出嚟。咁啲藥咧可能係幾年前嘅，或者幾個月前嘅，甚至乎有病咧就係揾咩咧？一係落去下啲藥材鋪啦，或者咧走去藥房啦，去買一啲藥食藥嚟去食。咁但係當然效果一定係唔係好嘅，咁只會係令呢一個嘅病情係惡化。咁所以咧，我哋有一個咁嘅諗法咧，就係話，咦，既然有一班老人家佢係對佢哋自己嘅病處理唔係話真係咁理想啦，或者係可能亂食藥啦，咁點解我哋係有一個咁嘅能力？點解唔可以有人去幫佢哋咧？咁於是乎咧，我哋先係嚟咗一個咁嘅 idea， 一個咁嘅概念，然之後就推展咗一個叫老有所依嘅計劃。咁呢個計劃咧就係喺3年半前係正式成立啦。咁亦都得到咧，我哋到今時今日咧有超過70位咧醫療嘅專業人士，有你噏得出㗎啦。基本上譬如話西醫啦，西醫裏邊我哋有大約係有40位專科醫生啦。咁我哋有牙醫啦，有物理治療師啦，有職業治療師啦。有中醫啦，即係你講得到嘅咧都有㗎啦，譬如護士啊等等，我哋全部都有。咁咧就係為咧啲老人家咧，尤其是係窮苦嘅老人家咧，嚟提供一個係義診嘅服務㗎。我哋係完全係唔收費。我哋啲醫護嘅專業嘅人士咧，佢哋咧視乎個案嘅性質咧，係會上門幫呢啲老人家嘅，亦都係全部係唔免費，係全部係免費嘅。咁除此之外咧，就係話喺呢一個過程裏邊咧，當我係創立呢一個老有所依個過程裏邊咧，其實都有一啲嘅阻滯㗎，或者係一啲嘅開心嘅經歷嘅。因為譬如話，當我去推薦呢個計劃嘅時候咧，曾經有啲朋友話俾我聽，佢話：唔好啦，Michael，你唔好搞呢啲嘢啦，你係咁只揾幾個醫生睇完就算啦。咁另外有一啲咧，有醫生同我講咧，就話概念好好，不過都係唔得㗎啦。咁但係我哋譬如話，係咪因為有困難，而我哋係唔去做我哋覺得係可以需要做嘅嘢咧？咁於是乎咧，我就即係將呢一啲咁負面嘅信息咧，就擺埋一邊先，咁然後繼續去推薦呢個老有所依計劃。咁到今時今日咧，我哋亦都已經係正式成立咗個慈善基金啦。咁亦都係喺今日亦都正式推出咗老有所依一個綜合嘅流動嘅一個診所嘅服務。咁呢個咧唔係一次嘅服務，係一路係會咧係繼續落去嘅一個為老人家提供免費醫療義診嘅一個服務嚟㗎。咁好慶幸咧，我哋都得到香港一啲好有份量嘅社福機構，譬如社輔導會啦、社聯啦等等嘅支持啦，咁將一啲個案係轉介俾我哋。咁我哋通常咧每一個個案咧1個禮拜就搞掂㗎啦。咁呢個咧就係我哋嗰個嘅運作嘅模式啦，同埋我哋暫時係為班老人家可以提供到嘅一個服務嚟㗎。咁今日咧就好彩啦，今日我哋除咗係我哋老有所依個綜合流動診所正式啟動嘅一個形式之外咧，亦都係我哋老有所依咧一個新嘅一個嘅標誌，正式今日係出現嘅一個日子嚟㗎。咁如果日後咧大家睇到呢一個有個心，有一個醫生，有一個老人家，有一個拐杖呢一個嘅標誌咧，你哋就會知道係老有所依慈善基金一個義診服務啦。咁除此之外咧，最後咧講一樣嘢啫，就係大家可能咧都有個長刊㗎。咁如果你打開你個長刊最後一頁咧，裏邊會睇到咧有個約章。第2句咧就係話老友記在社區內，個有字唔係寫錯㗎。你哋唔好以為呢個有字係寫錯，其實咧係我哋話俾大家聽，喺社區裏面老人家係有人記得住你，記得到你哋㗎。而有病嘅係可以嚟老有所依，我哋係會幫你手嘅。多謝大家。
多謝晒。